珠海華發搞嘢啦，零首期零月供就送華發樓俾你啦，現樓現證，仲睇埋整個湖景嘅，窗都幫你封埋嘅，送兩個靚靚嘅有產權車位啊！小區自帶商業街，有萬家超市，各種餐飲全部都開緊業噶啦，衣食住行一應俱全。人流都非常之多，商業街全部開齊啲嘢啦。停車都泊滿晒啦。total 70萬買華發珠海北嘅大4房，而且係景觀房嚟嘅，主陽台係睇住湖景、山景、別墅景嘅，全部都係現樓嚟㗎啦，實打實嘅。次陽台呢，係可以睇到我哋園林嘅，都係非常之舒適嘅園林同山景。每個房間都係方方正正嘅，非常之實用。最後睇返我哋嘅主人套房，主人套房一樣可以睇到湖景嘅，一起床就係呢個景觀，超級靚。